大家好，我哋又返嚟怡保啦。有2間店係我哋念念不忘嘅，今次一定要再食返次。我哋仲揾到一間好有年代感嘅老店，第一次食到Cempedak蛋糕，仲有老字號河稀啊！怡保就係咁樣噶啦，永遠都有新發現同埋懷念嘅味道。絕配啊！絕配樣嘢都冇得彈啊！不過樣樣都冇失望啦，食得開心啦。果然翻嚟呢度係正確嘅。高賓飯店茶餐室，聽到呢個名就可以感受到當年嘅輝煌氣氛啊！呢間怡保老字號風格嘅茶餐室，雖然唔係主要嘅遊客熱點，但係深受當地食客嘅喜愛㗎。除咗有好食嘅河稀，仲有一種好特別嘅古早味蛋糕啊！祖傳客家涼粉，咁客家涼粉同普通涼粉有咩唔同咧？一片片嘅喎，你唔係執到四方四方喎。個口感幾特別下，因為 slice 到薄薄，然後又唔係好均勻啊，食咗你好似索緊呢一片一片嘅嘢，冇甜，幾特別啊！咁好唔好飲啊？好啊！等咗腐竹意味，有意味啫，冇話有腐竹。一個好清淡嘅意味白果，勝在唔甜啦。呢個咧？九溝。九溝嘅咩激嚟啊？佢嘅食氣出嚟Cempedak激。幾大嚿下喎，好似有啲古色古香激嘅 feel。未食啦，聞到嗰Cempedak味，食咗落去都有Cempedak味。開心唔錯，脆脆地 moist 地，唔會太乾。味道好食，我中意啊！呢個幾好味下喎，呢個Cempedak激，未食過Cempedak激。佢啲有 banana cake 嘅，不過Cempedak cake咧係嘅signature。一 feel 到有少少 small chunk 嘅Cempedak。OK 啊 ，OK。呢間鋪而家距離起山鋪仲有1個鐘，都坐滿人喺度食粉，係咯，同埋打包激。有冇覺得河稀個名好似得意？係幾得意下嘅，的確。得意嘅河稀。其實湯好飲，即係呢個比較清啲，不過佢都係舊味。佢魚餅好食啊，好有嗰個魚餅味啊，魚香味。係咯，怡保個河粉啊，係真係滑啲嘅，啲牙蓋，而且真係肥肥 juicy 呢個。好食啊！雖然佢腍腍地啊，但係你感覺佢係真軟咯，唔覺得咁多落得到嚟食。一碗油麵味，一罩杯真材實料，嘢一碗河稀。借一碗簡單得嚟又夠正宗好食嘅河。我哋太中意呢度嘅Cempedak蛋糕啦，隔日又嚟打包啊！見到有啲糕點，梗係要買啲嚟試下啦。頭先鋪頭賣Cempedak kuih都有kuih dalam，誒kuih dalam分開咗。上邊嗰層椰膠啦，幾好鹹。係啊係啊，袋kuih dalam應有嘅味佢都有咯，唔會太甜。
雖然佢分開咗啊，但係係幾好食嘅。我聞到係有一個聞到個龜嘅香味啊！哇！呢個成個呢個係缽仔糕。係咯，缽仔糕咁嘅樣嘅。係啊係啊，呢個係缽仔糕嚟。跟住佢問你可唔可以炸？加咗個椰渣之後啊，好似好強哦。係咯，就靚晒咯。袋啊！加上去會彈你匙羹上嚟咁喎。係咯，真係會彈我匙羹。你睇我講呢句話，冇蝦佢啊！識反彈㗎你。係咯。加多啲椰渣落去。哇！中唔中意個口部運動啊 ？No， 有嗰個黃糖味啊，不過我唔會甜，幾好食喎呢個。係啊。你諗住佢好硬、好彈咁咯，你咬落去 OK 嘅喎。係啊。係幾好咬下嘅，幾好食，佢唔會甜，加埋個椰渣，我覺得 balance 翻，唔錯唔錯。呢間嘢嘅龜都幾好食㗎，其實龜可以試。哇！呢個好似好靚仔喎。我哋嚟到珍珍茶室食福記板麵，有人話福記板麵已經有30幾年歷史㗎啦。呢度夜晚都可以食板麵，乾撈。乾撈啊！乾撈板麵啊！嚇！真係啊！係。嚟整湯啊 No， 一個師傅要顧咁多個煲喎。聽講呢度嘅手工板麵好有特色㗎，係怡保最好食嘅板麵，而且仲出咗名要等。哇！你睇個板麵似唔似拉麵？係咯，真係好似拉麵。好大碗啊，好重。我見你有一個稱啊，係有稱每碗嘅板麵放幾重嘅。係啊。係啦。所以咪真係好似拉麵咁咯？啲拉麵啊，拉麵店咪成日都有稱嘅。哦。加上呢碗嘢，等咗50分鐘，6點下之前到。我覺得個板麵係夜晚5點到9點，都朝頭早應該可能係賣料品啊。呢個7溝半，見證拉麵嘅一刻到啦。個麵唔錯啊，嗰個油有啲唔同味，葱油味。個麵係好食嘅，唔錯嘅。啲油都好似淡咗啲，啲公魚仔啊好薄嘅。係喎。係好食啊！冇乜似公魚仔嘅口感嘅。脆唔脆？脆。雖然呢個麵好食，但係我唔知值唔值，等50分鐘。又係一個湯，好多薯仔菜，仲有一個好似好滑嘅豬肉咯。哇！呢個係一個好滑嘅，有少少入口即溶嘅豬肉。相信翠葉樓都唔使多介紹，係呢幾年怡保最紅嘅點心樓。食翠葉樓翻叮，因為揾唔到更加好食嘅點心。我哋掛住翠葉樓，加上上一輪仲衰咗，揀咗另外一間，有一間冇開，一間衰啊！朝頭早8點，星期一唔使排隊。本來今次想嚟試下怡保其他未試過嘅點心，可惜冇緣分，最後都係決定翻嚟翠葉樓。如果大家有更好嘅推薦，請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好唔好飲啊個茶？好飲啊！特殊香。
葡撻，我見你啊整埋個葡撻咗啦，壞晒啦，壞晒啊！佢嘅皮冇剪好。好食，佢嘅蛋撻好 creamy， 上面有個香，皮都算脆 ，layering 幾靚，甜度啱啱，我中意佢嘅 texture， 好 creamy 嘅 texture， 好食。炒豬腸粉。呢條炒嘢係幾好味嘅，有好多菜啊，蘿蔔啊、芽菜啊。但係我覺得係豬腸粉應該係就係炒多啲嘅，炒得唔夠香啊！好似生咗啲嘅豬腸粉，應該係就係炒嘅多啲，因為係炒豬腸粉啊嘛，咁我係覺得豬腸粉會炒多啲咯。如果唔係就好似食豬腸粉咁咯。味道同豬腸粉都唔錯啊，好似有叉燒咁喎。哇！有最尾係成啖胡椒喺上高嘅。冇問題。皮蛋、鹹蛋、豬肉，即仲係好多胡椒味啊！嗰下落多咗，個粥好滑啊，味道都唔錯。呢個粥絕對夠滑夠味。咪咪炸流沙包，我哋上次食過佢嘅流沙包，我哋覺得好好食啊！呢個係炸嘅，睇下咩樣。我一咬落去，我就知佢炸得好咯。該脆嘅脆，該鬆嘅鬆，仲有少少餘溫。我覺得佢嘅炸同埋佢嘅麵包整得好。流沙嘅口味好，唔會太流，咁好。麵包呢個係粉絲蝦，哇！好似有幾粒蝦喺度。係有啲蒜蓉，好香啊！個蝦都有鮮味啊！個粉絲幾爽，個粉絲滲咗嗰啲汁嘅味，好食啊！我攞啲粉絲，再加埋佢啊蝦，即係個粉絲有滲咗啲湯汁，好食啊！不過佢蝦唔係特別淡淡嗰種嚟，但係佢有蝦味啊，佢有蝦鮮味。出唔出到嚟？出唔出到嚟？我出唔到嚟啊！你用筷子剝嘅咩？出嚟出嚟！出到嚟！糯米雞，呢個臘腸啩，咁大粒個臘腸，平時都一片㗎。好有個糯米嘅味道啊！你睇平時我哋食嗰糯米雞啊，比較黑啲，呢個係白嘅，但係啊味道好夠啊！哎呦，太滑咗啦個雞，快睇佢個雞啊！一篤就開啦，滑佢個雞都好似蒸到好滑咁啊！個雞真係好滑，好滑好鬆，跟住係有啲薑蓉嘅味啊！哇，呢個糯米雞啊，同我哋平時可以有啲唔同，即係感覺佢嘅料啊，好豐富啊，好大大嚿實實嘅肉，好似好擠咗好多正嘢喺嗰度劈佢，睇佢嘅功夫都大粒。即係肥肥大大粒嘅喎。
個冬菇都係入晒味啊！正呢個糯米雞正。啲酒店都滿晒，頭先有一趟巴士嚟，成堆遊客走咗嚟。咁你而家第二擺翻嚟翻出翠怡樓爽唔爽啊？爽啊！你講翻個點心人啊，呢個就係點心該有嘅樣子。頭先我顯開餐牌，我發覺，原來最特別嘅點心啊，上一輪我哋已經差唔多嗌晒咗，所以今次要嗌翻啲稍為普通少少嘅點心。不過樣樣都冇失望啦，食得開心啦。果然翻嚟呢度係正確嘅。冇得話你攞上手啊，你就摸到佢脆脆咯。你又食到個芋口味嘅酥脆，佢嗰啲豬肉啊、個餡啊都好食咯。你炸到咁樣啊，佢入邊啊係好 juicy 嘅。中唔中意食五龍點心唔夠，再加點兩龍，撐到你飽飽啊！我仲有好多嘢想點啊，唔夠味啫。呢個燒賣樣睇到奀節節喎。如果你將燒賣分成4粒啊，輕係奀啲嘅。係啊。如果你分成3粒嘅話，輕又肥啲嘅。睇樣就普通啦，但係食落去咧冇好食先。做咩出個牛眼？或者講 no function 啲緊嘅就咧，嗰啲變出係唔 function 嘅，全部精力上晒氣咯。嗰個肉好食啊，即係啲彈口嘅豬肉，好似福興嗰隻味道唔錯，但係好似鹹咗啲。係啊。啊，我覺得呢個可能爭咗少少。今次我哋再次翻嚟高溫街食芽菜雞。而家就嚟開門啦，就嚟6點，出邊咧就排緊隊。呢個就係5點54分嘅人龍，5點55分就放我哋入去咯，食得咯，頭一批人客。聽講呢間鋪都有60年歷史㗎啦，係2位夫妻檔堅持嘅老手藝。企喺呢間鋪嘅前邊，我可以深深咁感受到濃濃嘅怡寶路味道。喺度做咩啊？等食啊！我哋又翻嚟高溫街芽菜雞啊！點解翻嚟啊？上次食到好食啊，真係未試過咁好食嘅芽菜雞咯。所以有啲一場嚟嘅話，又喺度酥酥韌韌咁樣啊，就食翻嚟啊！驚佢唔知遲啲會唔會冇味咗啊！呢間芽菜雞有咩咁勁啊？好滑，好香，好正咯！呢度係咪怡寶 No.1 芽菜雞啊？其實咧，其他嗰啲我哋好多年前先食過啫，但係印象中啊，芽菜雞唔係咁好食嘅嘢嚟，但係食咗呢間咧，我覺得好正。通常咧啲嘢食過好食啊，第二擺翻嚟食啊都會失望嘅喎。我哋上一次咧係收工咗，靜靜啊！今次嚟咧係啱啱開檔啊，幾年頭，佢都好快手啊！啲人入到嚟咧，就放晒啲筷子匙啦嘛，跟住點開啊，好快手啊，好熟手啦佢哋。頭先我見到阿哥坐喺度都冇乜舒服，慢慢行，慢慢行，慢慢行，嗰度開工咗，去斬雞咗，真係犀利啊！多20分鐘咁咯，我哋啲嘢就嚟齊啦。好快啊！生蠔餅，
依然係一個好夠味嘅湯。個河粉真係滑，你成日食嗰河粉咧，覺得好好食咗，埋個湯。係啊。加波春果。好食啊！其實我中意食個醬喎。係啊，佢嘅豉油好掂喎，特別香喎。呢個咧就係有 mix 有雞胸啦，同埋雞髀。我唔食我真。好滑。真係好香，雞肉好滑，熟到啱啱好。就係芽菜咧，呢個就係以前嗰啲肥肥芽菜啊，好 juicy 嘅芽菜咯。所以果然咧係應該翻嚟。冇失望啦！呢度好多人中意嗌雞叫我哋食噶。係啦，你唔食啫嘛，你唔識食噶。你嗌啊！你問咗幾擺啊？包格雞啊！你一入呢個湯落去啊，就不得了啦！沙河粉嘅湯啫，你都覺得佢真係與眾不同。我喺度懷疑緊，佢係咪攞個烚雞嘅湯嚟煲個沙河粉啊？因為我 feel 到少少雞油嗰個感覺。沙河粉贏晒咗。贏晒咗。係咯，你再加埋啲雞，加埋啲芽菜嗰陣時，哇！真係值唔值得翻嚟咧？你話？個雞本身係整得好食啲，你覺得食落去？個口感啊，個味道啊，又加埋個豉油去提升嘅。我不嬲都好中意食白斬雞嘅，但係呢個雞你睇我哋啲嘢全部白晒㗎。係咯，要白。但係哇，好有味啊！真係。味道真係一流。呢個芽菜啊，你諗住係好簡單嘅一碟嘢啫嘛，條友攞個芽菜一樣嘅，其實係都係胡椒粉同油啫嘛。係啊，佢嘅汁係 special 㗎嘛，你普通嘅豉油唔係咁樣嘅味嘅。係咯，佢嘅油勁啲嘅喎。今次我覺得係烚得啱啱好咯。所以趁咗一 set 我真係絕咯。絕配啊！絕配樣嘢都冇得彈啊，可能雞腳都冇得彈啊。係啦。總共38蚊。Signature cream puff， kau punya nak punya? Ke saya nak punya? Topping set the number one cream puff lah. Boleh the chocolate eclair. Cream eclair, chocolate eclair。係間 cafe 嘅擺設咧，好 vintage style。Ini you punya collection ke? No, ini chef semua ni chef punya. Oh, chef punya. Chef semua barang ni dari awal tahun 2000. Oh. Boleh lihat. Jadi banyak lagi di rumah dia. Dia jualan. 你睇 E.T. 啊！ You can play with this one too. This one. 哦，做咩裝人哋嘅杯啊？係咪可以洗嚟㗎？識沖撞。不敢，shake it。
點解 E.T. 識打福星嘅？係啦，我都唔知點解。我見到你食得話溝半前一粒，係個 signature，好多人講好食喎，試下啦，溝半啫嘛。呢度邊度啊 Billy the Cakes。嗯。哎呦，邊出嚟咗，邊出嚟咗，你睇幾快？咁係幾好食嘅，幾鬆，個 cream 都唔會講好甜，幾 fine 嘅 cream。OK 啊，唔錯啊！你得閒可以食個下午茶咁樣欣賞下啲 vintage stuff，唔錯㗎。咁你話係激強啲啊，定係 Vintage Collection 強啲啊？其實都食下喎，佢好食啊！嗯，你有其他嘅，大家都行去試下，試咗翻嚟同我哋講其他好唔好食啊？個 cream puff 係唔錯㗎。喺怡保二奶巷嘅對面，有間潮州古法豆腐花鋪。知唔知坐凳仔啊？潮州豆腐花梗係要坐凳仔咯。知唔知咩係潮州豆腐花？我係潮州人，我都唔知啊。我覺得有薑同黃糖咯，同埋芝麻就變咗潮州豆腐花㗎。佢頭先同你講咩？佢話唔好傻仔咁咯，就豆腐花唔好喺度嘎嘎嘎嘎喺度搞爛你啊！我都話㗎啦，豆腐花係一片一片點食嘅。我冇同你講過，曾經我媽嘅 friend 有佢嘅傻仔搞爛咗佢媽成碗成煲豆腐花。我冇同你講過呢個故仔啊！乜你估我仲會犯啲嘅錯誤咩？唔錯啊 ，Ben C D 4溝半。你唔好食晒芝麻，我冇咗咯。幾抵款啊！有啲豆腐味嘅豆腐花。我冇洗種啊！你睇剩翻一粒芝麻啫，呢兩粒先係咩？冇咗啦，冇咗啦！食完豆腐花，到附近嘅壁畫街行下啦。後會有期。唔識食豆腐花啊？係啊！啊？我睇我食得幾靚。你睇，佢食到一嚿嚿爛晒咗嘅嚇。我哋梗係呢度，呢度頭先你畫嘅，你畫啲我俾你嗰陣時仲有一片一片嘅，唔識食豆腐花就呢條豬豬啊！喺度插咗去咁樣，真係唔掂。咩事啊？我睇你講大話係咩樣嘅？